number you have dialed is not available at present. Please leave your message after the beep.生日快樂，你又大1歲，下年就要成年，你嘅變化我睇住。夜晚海邊 feel 西遊少咗抱怨，都有體會，所喺水母裏邊嗰段光陰真係真金都買唔見。理想合約編號23，我唔想離你太遠，嗌交唔會令我哋走遠。當天的個體成今天的各位，我知道一定做個樣，唔係得個相。再喺佢面上打個獎，舞台上面攞個獎，成功離唔開你份支持，對你感激不可勝數，大家冇計算得歡笑，大家知大家不容易就可以記住，對住兄弟唔需要強顏歡笑。1包20支，希望減少燃燒，有錢就去戒煙，壓力唔再令我哋發癲。老豆老母15歲要我哋戒煙，到而家話要食少啲煙。代價成身煙味，但又唔覺得唔好意思。少咗送禮物，多咗一齊瞓覺。晚晚比較黑，冇覺好瞓。康康主人係我嘅寶，就用佢嘅文筆嚟話俾你哋聽，佢有幾咁難得。棺木可以重新生返樹葉，一個重新開始嘅盼望。想同你爬上船，環繞世界一圈。三觀扭曲，事與願違，都唔再念記。錯嘅年紀做住錯嘅事情，都唔再覺得出奇。想同你環繞世界一圈，約定好日期，音樂節奏共鳴。急於長大成人，但長大唔係想像咁輕鬆，冇步放鬆。今晚自己想聽剩下的舞。我哋之間唔會再決裂，關注未來講嘢唔會再串，唔想睇住佢喊住笑，我自己想同佢一齊笑。喺佢隔離，我先想要去努力，用努力抗水換取自由滋味，好滋味。依家要食2餸飯之後食米芝蓮，我唔要就咁先算，我仲要衝上雲頂睇天雪。喺佢隔離，我先想要去珍惜生命。